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茄子煎蛋呢個餸呢真係好簡單嘅材料啦。咁呢就平時呢啲細路仔啊，同埋呢個個人呢都好鍾意食㗎噃。好啦，呢個材料呢，我就係今次呢就會揀用宮保醬啦，愛嚟呢炒我嘅矮瓜嘅。咁我哋嘅就係矮瓜啦，4隻蛋啦，4粒蒜頭啦。嗱，首先呢，我哋個矮瓜呢，我哋咧揀啲靚啲嘅樣㗎啦。咁呢就肥肥嘟嘟嘅，重身啲嘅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呢就用啲豆粉水啦嚟到洗乾淨佢個皮。洗乾淨個皮之後呢，我哋呢就開始呢就可以呢切呢一個矮瓜呢。咁我哋呢就切粒粒嘅。嗱，我哋首先呢咁樣解開佢一條條先，就係咁樣解開佢一條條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呢就可以呢就將佢切粒粒啦。呢個矮瓜呢又有營養喎，呢個餸又簡單喎，愛嚟有陣時啊快手啊加餸啊一流噶。蛋呢，我哋呢就係打4隻，咁我哋呢就略略咁樣呢就發勻佢啦。葱又係洗乾淨啦，跟住呢就將佢切粒，加埋啲葱落去啲蛋度，跟住呢我就係加呢就係1匙羹嘅魚露。咁我哋咁樣攪勻佢。魚露呢就鹹鹹地，咁就好襯呢啲蛋嘅。咁我哋先呢就係落咗啲蒜蓉先，咁呢就爆香個鑊。然後呢，我哋就將頭先嘅切咗粒嘅茄子呢就放咗落去煎香佢先。你咁略略咁樣煎香佢呢，嗰啲茄子呢就有嗰啲蒜頭味啦。跟住呢，我就係加1匙羹嘅宮保醬。宮保醬呢，佢有少少甜味啦，有少少辣味啦，咁好襯矮瓜㗎噃。咁我哋呢就咁樣炒開佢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呢就係放少少水，約莫2匙羹嘅水啦。等佢呢就略略咁樣呢就係蒸腍佢。炒到差唔多啦，咁我哋可以放多1匙羹嘅水。我哋唔好一次過呢倒好多水落去啊，如果唔係呢，佢就爛晒噶啦。咁我哋呢就係咁樣睇住嚟煮啦。發好個蛋啦，煎得好靚嘅矮瓜粒啦。咁我哋呢而家呢就可以呢就放落去啲蛋度啦。哇，香噴噴啊！好啦，咁我哋撈一撈佢，咁我哋就可以煎噶啦。燒紅個鑊，啲油一定要滾噶。咁然後呢，我哋就將啲矮瓜撈埋嘅蛋咁一齊放落去啦。你見到啦，你個鑊滾啊嘛，咁所以呢，佢好快脆呢，佢側邊啲蛋呢，咁就開始燒興啦。我哋要側邊呢，慢慢咁樣，唔使喐得佢太緊要，唔好咁炒佢喎。你見到呢，佢個邊邊呢都係開始帶金黃色啦。俾啲耐性慢慢煎。咁呢，我哋跟住呢就過去另外一隻碟度。隻碟一定要大過個鑊面㗎。然後呢，咁樣反翻轉佢。好啦，哇，幾靚呢邊，跟住就煎另外一面啦，又係一樣啦。大火煎一煎，咁就得啦。反轉又俾你睇下另外一邊，兩邊都一樣煎得咁靚噶，愛嚟餸飯啊，或者係就咁食啊，都非常之好噶。咁簡單嘅餸，你都嚟煮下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